度陪最強嚟加一個人。係啦，已經改咗名啦，叫做謙巴斯哥噶啦，我改咗名，你個阿謙就，你個阿謙就得啦。我哋我哋今日要參加一個活動，名為生存7日。乜嘢活動啊？我今日要睇，我要睇阿謙嘅核子戰爭啊！我唔想喺度跳波啊！我唔想睇咩跳波生存咩坤坤打籃球啊，好鬼無聊啊！所以我哋坐飛機去睇坤坤啦。咁啊，我哋坐飛機去睇坤坤啦。入嚟播。開咗架飛喎，入2架飛啦！我要睇坤坤啊！同埋我哋話要叫隊友先得啊！點解啫？我覺得兩個點就好玩㗎嚇，走啊！我哋兩個咁鬼勁，等多啲人啦，多幾個隊友。哦，咁我睇盒子啦！哇，咁鬼難睇嘅，你睇一集，咁鬼難睇嘅點解？咩 Q 到咩啊？阿哈你做啲咩啊？我突然間話阿謙做啲咩？雖然我同佢同名，但我係佢嚟嘅，可能你有嗰個啦，開飛機就啦。我哋嗰把你都仲想睇佢啲視頻，佢入嚟啦。我記得我哋嗰個人，你啱啱同我同一模一樣嘅男仔。我嚟喎，呢個好喺下面嘅喂。喂，而家核潛見到我哋開始咗。走啊，入嚟啊！嚟啊，狗！點解我會喺下面？點解？點解你唔見咗嘅？點解你？這重發搞這個啲咩搞？翻嚟真係。不過就呢個睇嘅。咩鬼嘢？坤開飛機炸人喎！我唔知有邊個鬼嘢好睇嘅。走啊！我哋睇坤炸人啊！喂，要等多幾個人，我話開始就開始，等多幾個人。嗱，嗰個叫做 Hippo 嘅人開始。開飛機噃！耶！我哋去睇坤炸人啊！哇！哦，點解會咁噶？我啱啱唔係睇坤炸人嘅咩？聽人哋話架飛機墜毀咗，係咪啊 ？Hippo 大哥，我哋架飛機墜毀咗，我聽人哋講話。唔理咁鬼多啦，我哋睇下收音機先。係。佢話我，你多咗個無頭男人喺嗰邊位啊！我哋可以出街行路啦，走吧 ，Let's go。我哋到底要從我哋點解會我哋咁衰嘅？點解我哋會睇坤炸人嚟到呢個地方㗎？我想睇坤炸人多啲啊！我唔使到，我唔使呢個咁鬼可怕嘅新聞裏面，第一張警告緊急新聞，有聽過有3個男人，一個名為阿謙，一個名為阿哈，一個名為呢個佢爺嘅男人，佢搭咗落呢個盾呢度森林裏面。好簡單的。聽人哋話盾呢裏面會有一隻名為超音鼠嘅鬼玩意，貼密去盾呢度森林，希望嗰3位人快啲同我去上天堂。所以緊急新聞結束。60半塔。出什麼事了？哇，都緊急新聞啦，詛咒我哋嘅喂。你就不擔心？如果陳凱想打我覺得用不着這麼麻煩。呢個地方咪有超音鼠噶？記住我剛剛跟你說的話，一會兒上樓後我讓你幹什麼？佢都唔理我嘅。是不是你猜到了會有危險？只要聽我。唔係我啊，睇下呢個地方係咪真係有超音鼠？剛進入房間，18就有個老碌翻嚟啊！陳凱則是坐在沙發上翹着2郎腿，身後你去幹嘛？超呢位喺度啫。我是我在兄弟的。超最中意打佢嗰隻嘢嚟嘅啫。好朋友。
这样做什么？一隻 game 嘅點會喺救出來，要怎麼談？是你们想怎么谈？我話緊我的世界，我唔想龍捲西旋，好端端的呢？呢又叫把腰雞，晚上把我老婆约出來，我發現不對症狀，好鬼晏啦，已經把兩個係6點啦，而家已經，好出來，但係點解6點嚟㗎？已經就而家唔係6點喎，而家係2點啫，你說一個解決的方案，我先聽聽。男人低下頭，沉而家2點啦，而家。你不會下來，怎麼？那我怎麼樣？覺得我錯了？看在你的面子上，這樣再壓他，讓他跪下，我和三哇！呢個係咪就係都隻炮台啊？呢個係咪就係炮台3？就看向18。之前一直說帶你狩獵都沒機會，現在機會來了。我說的就是我翻嚟。在我房間裡砸了一個巨大的問號，跟哦，過嚟喎呢個，你都冇水釣乜魚啫？都整呢個，得。我想講仲有啲唔好嘅消息，而家係1點啦，快夜晚啦，快啲啦！世界里面月亮是活的，你估計沒有聽說過吧？那這個玩家的話，去到世界邊界那邊。警告！警告！即將唔好啦，快12點啦，唔得啊！12點嘅話就會天黑嘅啦，12點過後之後就會天黑噶啦。唔好11點，唔好11點啊 ！No， 12點啦已經，唔好夜晚11點瞓啲唔好嘅嘢嘅，聽人哋講話。No， 快夠鐘啦，得啊！聽嗰個新聞嗰個新聞話呢度附近有超音鼠㗎，所以去睇下超音鼠。我哋好多把槍，我驚啲咩？好彩我哋有個朋友係俄羅斯咧，好彩我俄羅斯朋友啫，佢送咗把 AK47俾我，但係嗰把 AK47係冇子彈嘅，所以佢用我嘅 America Friend 嗰把槍。我想我們需要整個2樓出嚟。呢度係咪超音鼠㗎 ？What？ 對我哋對門做啲咩嘢？點解我會做呢個咁核突嘅姿勢同我㗎？點解我變咗個無頭男嘅喂？What？ 喂，我哋今日玩嘅遊戲名為生存7天。你估而家講啲咩啊？我早咗開咗個監號。難道你都有帶監號咩？得之後我今日帶咗。我出嚟。我哋要保護基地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出嚟。保護基地。我嘅俄羅斯朋友啊，啱啱有隻怪物過咗嚟，俾我槍殺咗，我有摔金，唔怕。咩怪物啊？我係做乜鬼嘢嚟㗎？呢個就係超音鼠啊！呢個就係後中嘅恐怖超音鼠。呢個係超先裝嚟，呢個係恐怖啦。你睇下邊個後邊，睇下基地。我哋保護基地唔可以俾先 Sonic 殺掉。嚇，先 Sonic 有啲我哋面對過嘅先 Sonic 嘅先酷酷啊！睇下基地後邊嗰埲牆嗰度而家。我就係肉先。你睇下正面，我睇過。先 Sonic， 我先你個鬼，跟我正面對光打一局。出去睇下，出去睇下，唔得，到時候我哋埲牆會俾拆嘅。定 table。咩啊？嗰啲先 Sonic 就會拆你牆。係啊，嗰個會嘅。保護死我咩你？出去睇下，哇，喺唔喺度？有冇手電筒㗎？好鬼暗啊！有啊，但係你到時候翻基地時候先可以拎你嗰啲齒輪去賣。嚇！要翻去帶警告先得。
哦，你跳樓梯咧，爬上第2層可以。我建議你行機隻外面嗰度守住觀察一下有冇怪。或者第2層啦。冇整，唔使整，第1層唔得。如果整埋第2層嘅，點解？第2層可以見到好多嘢。到時候出現烏鴉嘅，到時候會出現烏鴉嘅，烏鴉會係飛啊，所以我哋唔可以乜嘅。點解會有個超級鼠喺我哋基地度？屍體嚟㗎，還有2分鐘就天亮啦，我哋亦都安全啦。快啲！而家先凌晨1點啫，快啲！後邊呢埲牆唔使整㗎，因為你打斜整啊。我哋其實唔使呢埲牆啊，到時整喺地下埲牆。超音鼠，我想揾下超音鼠啊！我嘅意思唔係咁整啊。我嘅意思係咁樣啊，地板。哇！咁啲超音鼠會入嚟得冇拜火我哋嘅咩？驚冇槍，怕乜啫？個超音鼠同我打過啊！嘿！個超音鼠同我打過，就真係嚟咗隻超音鼠。好似吧，好似。我仲想爆粗啊！屎我啊！一槍到我將槍射爆咗佢。好快，就快天亮啦！我睇下邊個講嘢咩 ？I can see you 啊 I can see you from where？哇！宇航暴君啊 ！I can see you from walls。我可以透過幕牆見到你，個位好唔好？咩㗎？我隨便噏嘅啫。啱啱你嗰個唔係 I can see you from walls 咩？我可以喺幕牆度見到你咩？呢個嘅意思咪咁讀嘅咩？唉唔明，我復活咗。點解你呢一份喺呢度嘅？哇！點解喺地下嘅喂 ？What？你個地哇！鼠啊！呢個都心鼠喺度。超音鼠唔係應該會消失嘅咩？點解還有嘅？哇！你超音鼠勾我，俾個超音鼠。超音鼠應該早上就會消失嘅，但係而家會又出現咗嘅，黐線越嚟越係咯。點解會有超音鼠 ？Sonic the Hedgehog 係咪睇得太多？不如嚟個哥斯拉好，你個先 Sonic。咦？我咁啱嗰個 I can see you 喺邊度？我先揾下佢。你到第4碼就可以見到啊！嗰個蜘蛛佬，佢最中意講呢個 I can see you。因為嗰啲槍有冇用㗎？啲炮你基地。唔係我哋冇約工程師過嚟。如果有工程師話，你想做工程師，你要等到40級，所以你要工程師先好維修嗰啲嘢。40級啊！咁我而家先第1級都未到嘅喎。20級可以做醫生，醫生可以救人，唔需課金。幾多級啊？啊哈！你多少級啊？5級，因為我已經參加咗5次。你參加咗呢個恐怖坤炸人事件5次，但係你點解可以每次都搭落呢個地方？你話嗰啲恐怖坤事件係咪呃人㗎？係咪就係想我哋同嗰啲恐怖超音鼠嚟個？但係我同你講，如果我哋生存到第7日走咗嘅話，咁我哋下次嚟唔係呢個地方，係另外一個地方。咁恐怖？ Yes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地方嘅超音鼠幾可愛啊！到時候通關埋另外一個地方，我哋就可以去船度搭船走路離開呢個地方，可以翻屋企。我真係好想嚟睇個地方咯！點解話恐怖超音鼠勾人㗎？但係你要通關3次。
我想快啲走，呢度冇超音鼠。唔係嗰啲都唔係超音鼠嚟嘅，嗰啲係超音鼠個嗰度唔知乜鬼嘢嚟嘅。超音鼠嘅好兄弟個樣同超音鼠一樣嘅，徒弟，佢都冇徒弟嘅。好鬼凍，好鬼凍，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就嚟天黑啦，仲有1分鐘，唔係2分鐘。呢把係咩鬼嘢嚟㗎？散彈槍？鬼散彈槍嚟㗎，咁鬼嘅。但係你可以靠嗰啲齒輪去買去買槍嘅，係換舊。幾多蚊啊？要一把槍要？一把散彈槍亦都係我揸住呢把雷明呢把87克呢把嘢需要15個齒輪。咁貴，我而家先有5粒啫喎。地下一大堆。有冇得買 AK 㗎？唔係，有冇得升級我買 AK 㗎？有可能會有 AK， 但係我而家離得基地超遠。我個俄羅斯朋友之前送我把 AK 俾我，但係嗰把 AK 係冇子彈嘅。唔好，唔到嘅。我唔知個俄羅斯朋友講乜鬼嘅。我差啲迷路啊！而家都要天黑啦，快返基地。未天黑啊，仲有。我唔想揾又要見面，你恐怖超級我嚇透你個恐怖。床有咩用㗎？個問題。瞓覺啦。係咪可以整護網用㗎？係咪可以當？快啲返基地！返基地！返基地！天黑啦！天黑啦！恐怖超級又嚟啦！我去個廁所先。我都瞓覺喎，我跟一個同事瞓同一張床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我病呢個冇基地啦！冇基地啦！快啲起床啦！冇瞓啦！冇基地啦！恐怖超音鼠，咁個超音鼠又要嚟啦！咁個超音鼠咧話住，點解地震啱先？超音鼠個兄弟嚟拆我哋牆啦！快出去！怪物嚟啦！佢開始拆我哋嘅牆啊！嗰個綠人啊，綠頭人啊，骨頭綠頭人啊，嗰係我哋嘅新怪物，亦都係我哋新敵人。山羊人係啊。唔係咯。我睇嗰啲叫聲嘅，好恐怖嘅。可能恐怖山羊人。恐怖山羊人啊！我冇瞓啦，我要
嚟啦！唔係，係嗰一隻超音鼠啊！又嚟啦！超音鼠死吧！睇我40傷佢嘅武器，唔一槍斃你個頭！好冇槍嘅，好冇槍。快天光啦！你整第2樓啊？唔係啊，咁都可以安全啲。咦？好冇槍柱啊！見到隻。插火把嗰啲，嬲我冇槍柱打我啊！哇！當嗰隻恐怖超音鼠喺我面前行過，跟住我突然間瞓着咗。我隻恐怖超音鼠面前瞓住咗，你話我勁唔勁？第2日啊，亦都係第2個夜晚，準備去試啦。第3日啦，唔係第3日啦咩？而家先過咗2晚啫喎。係啊，而家唔係第3晚咩？咁而家唔係應該就係。今日係第3晚啫。因為第3日唔係第3晚，就係第2晚。佢係用夜晚嚟計嘅，即係話我要經歷8個日，即係話我要打8日先得喎。打7晚就得啦。係朝早唔計，朝早唔計日嘅。佢勾7個夜晚我屌啊！佢要幾多嚿？佢要幾多嚿齒輪？鄭子謙你嚟收集木頭，馬上。哦。咁我叫我鄭子謙嘅咩？阿鐵你收集木頭，好收集木頭，你整多啲嗰個10嗰個火，或者嗰個15木頭嗰個。我整火把。火把好微嘅咋，你整10個木頭嗰個。點解咁鬼多槍聲？哦，呢個附近有槍咩？唔係啊，我哋喺落雨嘅定係邊個打我？邊個打我？冇嘢打你啊，有可能因為太凍啦。如果太凍嘅話係會扣血嘅，唔記得再同你講。點解我哋基地裏面都有雨嘅喂？不得變，揸落嚟落咗啦，通手啦。真好木頭嚟啊！我哋要整一大堆嗰個10嗰個火先得，唔得我哋。哇！唔得，好凍啊，好凍！我哋一出去就會被凍傷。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要2個火落合埋一齊先扣唔到血啊！你有幾多木頭啊？8嚿。8個啊！等下，我叫你整乜你就整乜。你一個要幾多嚿啊？10個啊？知。我好似生命危險出去劈木啊！又要。唔使你整數你個溫度，你再出去。你溫度唔夠話，你冇出去。我而家係溫度夠唔到㗎，佢會停喺同一個地方㗎。只需要你喺基地入邊一陣，佢溫度就會好翻啦。
不得變，不得變，他啦啦啦啦啦，督手，建議下次落雨時候冇出去啦，因為落雨話咁樣好危險嘅，會超凍。得啦，三重火邊個㗎？邊個哋得個？恐怖超音鼠見到呢個陣仗都嚇死。火啦你！呢個恐怖超音鼠都覺得恐怖啦，我連嘢都睇唔到啊！哇，好殘忍啊！其實我等咗一啲生肉俾你，你拎啊！呢度床呢我有肉啊，我有好多啊，我有好多肉啊！我都好多。翻你落床啦！哎，你樓上邊個人放㗎？好似對啊。點解你唔放一個人外邊嘅？搞到外邊孤單。你調轉佢就可唔可以取暖㗎嘛？調轉咗佢之後，我好奇如果將佢調轉咗，可唔可以取暖嘅？你係咪拎走咗個火啊？拎走咗。得唔得？取到嘅就可以。係啊，你放地底嘅。我哋都取暖㗎嘛。啲位唔好咁話位置啊嘛，冇咁。恐怖超音鼠喺邊啊？都唔係話嘅。點解外面咁多地板嘅？邊個房？唔知啊！哇！证明这一点在那边必不到，并阻止这个月球摧毁我的。哦，妖乜鬼啊！吓？乜鬼啊？我要食咗你！廢話嚟。啊！我匿喺入邊啦。而且要加個日子。皮有咩用㗎？啲皮？啲皮哦。等保暖裝置或者可以整護甲。魚缸咩？你到時候可以去水塘度釣魚。手機好玩啲，有咁不電嗰電腦，所以佢好難釣。我將凳收入去個火爐度。或者可以攞啲突嘅，但係我張突去咗邊度？點解冇恐怖超音鼠嘅？殺咗恐怖超音鼠有冇獎勵而家啊？冇。好遠去唱。有冇恐怖超音鼠啊？想勾下佢哋啊！唔使驚，係有啦！有幾隻頭啊！有個身高1米8嘅男人喺個基地度啊！喂，聽晚你要小心啲喎，因為聽晚出現烏鴉會進行空中攻擊。你個身高1米8嗰個男嘅小心啲烏鴉空中攻擊，又可以喺空中擦牆，槍話亦都好難射到佢。嗰個身高1米8嗰隻嘢好恐怖。點解你唔叫多幾個隊友上飛機，咁樣安全啲？因為烏鴉佢係空中單位，我哋係單位。你自己匿喺間屋度咪得咯？佢會空中破壞牆入基地。哇！咁鬼黐嘅，咁嗰啲扮嘅。我冇留意我噶，飢餓度差啲餓死啊！
好似瘋狂清緊物資啊，工程清緊我背包嗰啲。我哋樓下。哎呀，喂嚟咗隻，我出現咗幾隻好身高1.8米嘅超音速佢走晒我哋基地嘅，走晒我哋嘅。邊個門啊？好知吧？殺咗佢哋。嗰啲身高1.8米嘅恐怖超音速死晒。因為佢哋攻擊傷害會時不時有啲真係有啲高啊！我差啲俾佢哋。係咪越硬越勁啊？係咪？即係咪日數越高咗，佢哋就越勁㗎？唔係，係佢哋出現個怪物會越多，係唔同種類嘅。佢哋唔會變勁㗎。唔會，只係你可唔可以冇對倒轉啲嘢嚟放啊？亞位，我唔想叫亞位置啊！佢根本唔亞位置噶。好似喺我面前消失咗，跟住我燒咗喺個火度。冇對調啊，隊友調啊就算啦，你都調。哇！我會唔會傳送咗？誒？因為今日天光，今日大霧日喎，今日冇落雨，爬上收物資。今日係大霧日喎，今日係聽人哋講話。要殺啲龍，有隻山嘅。撚就落血啦，係咪有啲厚啊？打咗10幾槍都唔死。就攞個屍體搭咗落個海度。咁喺海度執啊！我執唔到啊！個人即刻浮上岸啦。你要自己往下游啊！我而家我有好多個嗰啲螺絲啦，唔係齒輪嗰啲係。你最近係活到幾多日啊？你參加呢個活動？以前啊，看好基地資源馬上嚟到，唔得，我覺得我真係小命不保啊！最多到第4日，突然之間出現嗰一隻蜘蛛怪，食咗太多隻基地資源看好嚟得快，唔得，有可能全日都要食啦，全軍覆。我要攞多啲食。你食物夠唔夠啊？唔夠我可以分啲俾你，但係我13嚿。我整件保暖衣啊！整多件保暖衣啊！我已經買咗啦喎，加我只差右臂護甲咋，另外我所有嘅護甲我差件保暖衣咋。確實保暖衣需要15個皮。我所有都做咗啦。有冇恐怖超音鼠個巢穴㗎？想入去睇下。我哋不如然後勾死佢哋嘅腦袋。不如我分啲皮俾你咧，因為我而家我已經有好多，我有好多。我0嚿，你話我幾多啊？我可以計埋，我最多都只可以俾你噶12噶。咁鬼少？就話啲炮台點樣整可以整花嘅？點樣可以？炮台話你或者喺大廳拎齒輪買個錘仔，或者以40級做礦工，唔係，工程師講錯咗。錘仔要幾多？錘仔要幾多㗎？齒輪？錘仔好少啫嘛，交大概3個。如果係你都可以直接買炮台5個齒輪。係咪無限嘅先？好似我未用過。唔無限咁嚟玩嘢。職業嘅嗰啲咧？2個咋，一隻
嘅就係醫生，需要20級。二就職業嘅嗰啲道具係咪無限嘅先？職業有嗰啲道具係職業係無限。嗰啲道具喎。職業佢贈送嗰啲道具係一定係無限嘅。勁。識晒喎。整多啲農田啊，咁樣可以種多啲嘢食，我哋就唔驚餓死啦。快啲黑啦，快啲地啦。OK 啦，而家個都一下就先出㗎啦。我叫你立刻馬上而家我快啲拉翻啲基地。啊！我就喺基地度喎。你唔係基地，你唔係基地嘅第2層嗰度。你點解基地嗰啲滾心菜你唔拎嘅？我拎咗。捲心菜啊！捲心菜。我有好多啦，我拍啲咩？捲心菜我有30。我就要被火燒㗎啦！我要被火燒啊！你睇嚟我要得啦，我被火燒住咗，跟住搭咗地下。是一晚。那剛上線的時候，小陳往那邊看過去，月球沒有出現，但是過了一會兒之後，他我們跑過去警告夫妻。Bombardino crocodilo fight the sky so bright。我部槍住喺邊啊？變㗎。空中因為出現烏鴉啦。烏鴉喺邊啊？差啲俾烏鴉針死啊！Tralala，可唔可以槍柱？我見到隻，打死佢啊！小心烏鴉。點解冇怪嘅？點解？我哋啱啱嗰啲8尺8米長腿男人都唔認埋嘅。先出現㗎。會快結束咯喎，就1分半鐘。Tralala tralala，我把你都放過去都啊啊啊！哇！我冇嘢，係我餓死啦。烏鴉添，原來係我要餓死啦。點解冇怪嘅啫？今晚你今晚冇怪嘅點解？你問我去問誰去啊？我哋個隊友喺度亂射，我真係冇怪，真係離譜喎！你有啊，好報山羊人啊，好鬼多添。唔使嘅，反正都有天了。對，就係這。我都冇怪。喂，個隊友咁勁嘅，高佬啊！8尺長腿鬼啊！睇下經理後面啊，後面有可能都有怪嘅。冇啊，
我跣咗個地下，佢搞錯，我瞓覺。我喺牆角嗰度，我喺埲牆嗰度。牆角嗰度。所以其實我哋木頭同食物，我哋都唔差噶喎。卡啦咧咯，卡啦啦。Bombardino cocordino, tum para tum, ai para 聽晚會恐怖啲啊！今晚係第4日。天，我同你講，我花費咗話，我可以換新武器啦，因為我已經儲到30齒輪啦。我未有，我先有19嘅啫。但係你都可以買我呢把槍咯喎，15就得噶。我想買啲有用啲嘅，例如道具。用埋槍聲的。我建議你買槍，因為買咗槍話就會更加勁。Bombardino, Covardino, fight the sky. So high, so high. 對於我嚟講，而家我哋唔需要木頭，但係好需要一樣嘢食物，因為到時候可能我哋冇食物。Bombardino, Cocordino, fight the sky。我嗰隊友唔得錢啦，我呢個隊友唔得錢啦。唔要啊！佢喺個齒輪界度經過。我可能佢只係隨便過嚟參加一下，唔想換武器。佢想喺度睇恐怖超音鼠啊！佢想參觀恐怖超音鼠會展啊！我23個齒輪，計埋我本身有嗰個。我俾啲嘢食你呗。要唔要啊？準備。錯，而家真係第4晚啫。今晚係第4晚啊！我哋後晚，如果我哋可以後晚狂住話，咁我哋後日狂埋後日話，咁我哋就可以飛機嚟接我哋啦喎。後日狂埋後日，你譬如啊，後日即係雷日後喎。後日係第6日。係啊。第6日我哋就可以安全離開啦。如果堅持埋。我終於可以離開呢個鬼地方，唔好再睇嗰啲恐怖超音鼠啦。超音鼠真係啊！有可能。有可能。你冇諗可能我哋兩個死㗎。應該唔會。但係總部嚟講嘛，好危險。你話啦，我哋嘅主要，我哋嗰架飛機會唔會？我接我架飛機會唔會俾啲恐怖超音鼠整爛？接我哋走嗰架飛機會唔會俾啲？唔會，因為飛機我哋嗰架飛機會有好多武裝人員會拎住武器射死佢哋。拎住宇航馬桶人嘅嗰啲槍，加特林啊，火箭筒啊，咁廢嘅話宇航嗰啲槍咪勁咯，等陣叫埋宇航母艦過嚟一發打落去。滾啦！你睇《基本啲拖人》係咪又睇得入迷過頭啊？當然啦，我係其中一個都有拍過啲系列嘅男人嚟噶。瞓覺啦。瞓咩覺啫？我喺個火上面。門點解我哋每次瞓覺時候都可以瞓到凌晨11點？
係咯，我哋係真係最後嗰4分鐘，朝早瞓到夜晚。你每次瞓覺都可以用嘅，點解瞓覺嘅時候可以？你做俾一個無頭癌嘅呢個瞓覺都係啊，我哋每次瞓覺都會瞓到晚上11點幾，跟住尾12點幾之後，我哋又會瞓着一覺，去到早上。點解你把聲出現咗重音嘅？哦，因為把聲最近有啲沙。我知啲重音係嗰個網絡系統嗰啲，即係做咁樣啊，即係做咁樣啊。其實啊，我最近有啲咳，所以有啲沙。唔係，翻我知係你把聲出現咗雙重音，即係你講一個字，點解會重複咗2次？嗰啲電子聲。咁多恐怖超音鼠嘅，到走過嚟之後又好似走出去，跟住又走過嚟嘅嘛。哇！超音鼠生仔咁難死啊！梗係啦，超音鼠咁鬼快。而家超音鼠變勁個地方係個血量啊！我哋嘅肚餓係咪變快咗啊？你覺唔覺啲肚餓嘅速度？冇啊！我啲嘢食快食完啦，要唔要？先冇咗。咁你要唔要肉啊？分幾嚿肉俾你。有，靠基地提供嗰啲。但係我哋又要出去收啲木頭，因為我哋要收15個先。呢個田啊，我要整多啲個田。整多呢啲生菜、滾心菜。短啊，講多次啊。捲心菜，但係需要15個木頭先會整一個。觀眾都話你啲普通唔係廣東話好恐怖啊！你哋啲觀眾，點解我最初啲咁恐怖嘅鬼叫咯？所以呢，我可不可以說普通話？滾！香港人講普通話真係嗰個誒隻貓啊！而家睇片嘅唔係外國人，就係我哋嘅中國人，亦都係。咁嘅你唔係中國人啊？係你中哇！你乜鬼嘢大麻雀？我難道講我唔係中國人，你都係中國人喎？香港屬於中國嘅喎，先生。香港你就中國味。哇！手就污淨我抽佢師弟山羊老毒啊！山羊屁地歐，又嚟咗個山羊屁地。有個高佬啊，新怪物超高啊，超巨大啊，一隻高咗一隻。山羊怪魔係你哋嘅。我哋冇乜嘢嚟㗎？即係全身充滿住肌肉嘅，哇！點解識消失嘅？點解我哋唔見咗一埲牆嘅？點解我突然間瞓着咗？我啱啱殺怪殺到勁高興，跟住同我瞓着咗，我真係服到佢啦。我殺怪殺到高興。5日啊，同埋聽日你就可以安全啦。咩啊？今次第5日咋？所以加呢個紙髮老哥，加佢好友啊！點解？我唔會加呢個鐵髮龍仔好友。到時叫佢參加第2次任務，亦都可以靠佢哋。我識英文咩？少少啦，講。你好，再見，謝謝，笨蛋。呢個唔係普通話咩？普乜鬼有通話啫？呢個係日文嘅普通話。哆啦 A 夢咁樣講嘅，哆啦 A 夢咁樣講普通話。我同你講，但我睇過一集大雄嘅，佢大雄大雄佢俾熱水辣到，直成講咗中文啊！咩中文啊？佢粗口嚟嘅，粗口嚟嘅，唔可以講。哇！嗰個呀，哇！跟住咧，掘地下嗰個啊！第2個係抄字。哇！勁喎，大雄真係個大神嚟嘅喎。
跟住俾佢第一個字係哇，第二啊，哇！佢咁鬼勁嘅，點解個大雄？等佢哋練小學五年級居然講出呢啲咁好聽嘅語言，唔係啊！我哋都係小學五年級咩？乜大雄小學三啊，佢三咋？佢五啊，佢係五年級啊，大雄係小學五啊。嗰個大雄裏邊嗰個咩嘢講嘅？櫻桃小丸子係小三。佢係幼稚。我嘅問題，大雄啲成績咁鬼流，佢係點樣去到小五㗎？你冇睇過佢小時候嗰啲片咩？梗係有啦。我個問題，大雄係點樣考到五年級㗎？佢啲成績咁鬼好。0分到5出嚟嘅地方。你有幾多個齒輪啊？你加油！我看啊，幾多個齒輪啊？阿坤，阿花有幾多個齒輪啊？你而家有？大概個 A7 口便當你啦。阿花，你有幾多個齒輪？我有100個。41個。咩啊？41個。我差唔多38啊。又可以用新武器啦。有咩武器可以換啊？我好鬧，我今次可以賣武器係無限嘅。有冇嘢食啊？分啲過嚟啊！我餓死啦！人呢？翻基地啊？哦，基地咯，就喺基地嗰度。邊度啊？啲嘢食我。拎啊！哇！我嘅飢餓值冇啦，拎連條冇晒，好鬼恐怖。少少生菜嚟食先。啲生菜生得好鬼慢。裏面有生菜，拎啊！啲生菜好鬼慢。我哋個隊友咧，我哋個。外面啱啱收緊生果咯，拎緊。冇緊生果。仲有唔知你仲要整緊乜？劈包吧？你仲未爆㗎？你難過。睇下先，標。喂，天黑啦喎，話有50分鐘。1分鐘啊50幾秒。 1分鐘啊！快啲！我個嘢喺邊啊？你唔會迷路啊嘛？我就喺基地嗰度，我揾緊嘢，我整緊嘢啊！但係我哋整嗰個嘢唔做。滾生菜啊！卷啊！啱啱講下普通話呢句。唔得，我真係受呢個香港人驚講。即係我有時都會咁樣做之外啦。你有時係食指數嘅。我用滾跟住變成躝，我讀躝跟住有滾。喂，呢個係咪粗嚟㗎？豬唔係粗口瞓着咗啊！但係我瞓着咗，其實可以喐嘅，點解我？明唔明啊？點解我瞓着咗之後個頭都係我嘅？我自己睇住我自己係冇個頭嘅，有 IQ 180。乜啊？我睇見你係有頭。我冇頭喎，我係個無頭人嚟嘅。嚟啦，恐怖超音鼠，我最愛嘅。恐怖超音鼠點解做咩嚟㗎？你喺基地後邊。有隻叫飛嘅嘢啊！上頭有啲見到啦，見到嗰隻叫飛嘅大蛙啦！哇！個蛙啄我啊！喂，
小飛嘅大花張，我都叫你一個恐怖嘅針嘅。我係中意高佬啊！高佬啊！哇！大烏鴉！我見到啊，但我嗰陣時我打緊高佬啊，打唔到佢啊。恐怖倉鼠，烏鴉又嚟啦！嗰隻邪惡大烏鴉，掛住，呢隻係一個型都得嘅。外面都有個雲心菜喎，你去拎啊，我保護你。我唔使攞卷心菜啊！好，我點解去攞啊？咁鬼好唔好？你試個話槍用嘅嘢啫。故意的，哦，斜邊，超